咁啊，好精彩啊！恒指嗰邊你見到咧，上次同大家講嘅時候咧，喺呢個位置啊，上個禮拜嘅時候咧，禮拜六啦，一爆標一爆打翻上嚟嘅時候，已經即刻咧由低位呢個位置啦，咁啊上星期五收市26,551，恒指已經係爆咗上去。800幾點啊，實現咗，所以咪一招嘣嘣燒炮仗喺呢度爆咗次嘅已經 OK， 但係去到27,200嘅時候咧，呢度守唔到27,000呢關咧，咁我上一次咁開直播嘅時候已經有提過，咁佢係會有機會回踩呢度嘅可能性㗎 OK，咁今日上次同大家開咗個直播啦，咁大家可以上去睇翻。咁喺41分25秒嘅時候講過呢個位置㗎，咁所以大家咧你要聽清楚嚇，咁或者要睇晒成個直播 ，OK，點樣可以準確掌握到 Stockman 嘅直播時間咧？咁我大部分嘅時間咧係會喺12點啦，即係大家可以利用YouTube 呢個嘅通知功能啊，咁點先可以撳到通知YouTube 直接通知你咧？咁就係你要喺 YouTube 度唔單止要撳訂閱掣 ，OK， 唔單止要撳訂閱掣 ，OK， 唔單止要撳訂閱掣，你仲要訂閱咗之後咧，你係要呢個撳埋個鈴鐘啊，個小鈴鐺啊，你要撳埋個小鈴鐺啊 ，OK， 咁佢就會自動通知你噶啦。咁呢個 YouTube 會員專區又係咩嚟嘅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嘅會員入邊嘅片啦，咁Patreon 銀計劃都係一樣嘅，同 Patreon 銀計劃係一樣嘅。咁我將兩個平台咧都有晒呢啲咁多樣嘢，即係當 Stockman 一次過做功課啊，一個星期一次，咁好多股都爆咗上去噶啦。咁我今日亦都有好多爆咗上去嘅股同大家分享啦，好多精彩嘅嘢，咁大家千祈唔好行開 ，OK， 恒指道指美股三大指數更加深入地探討啦，黃金、石油、Bitcoin、以太幣啦，一啲嘅大戶好淡倉，即係話我成日話同大戶同邊啊，究竟而家嘅市場仍然係好定係壞咧 ？OK， 係差定係好咧？一陣間同大家詳細去分享啊 ，OK， 今計劃就係我哋 Lesson One 嘅第一堂啦，咁如果你上完你睇完一輪咧，你都覺得喂我都想學習嘅，咁你可以上咗 Lesson One 先啦。我有別於坊間一啲嘅導師一炮過收你幾萬蚊，然之後你最後發現貨不對版係咪？但係唔緊要，我擺得第一堂上嚟就知道應該係真材實料相信你。如果唔相信嘅唔緊要，你就即刻撳入去 click 入去試下，你就知道。OK， 如果唔係我唔夠膽擺出嚟俾你試啦，係咪先？好多人試完咧，即刻已經係上埋落去報名。OK， 咁因為而家咧，我哋已經係呢個嘅。即係成日同大家講話，喂，最後即係嗰陣時，喂12月其實我可以加價噶啦，已經基本上。咁但係到而家點解咧？點解一直都未加咧？我係曾經係同大家講過即係話好多朋友send 信息俾我話，喂，遲少少爭少少時間咁樣，即係話問我得唔得咁樣。我話OK 啦，咁樣就嗱，俾你睇下先，12月31係嘛？最後永久 VIP group 即係之後可能唔送噶啦，係咪？將大幅調整添1年，有少少調整上去，好合理啦，係咪？點解咧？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喂，冇圖冇真相啦，成日喺度都唔知係咪吹啦，係咪先？唔緊要我俾大家睇下呢度。我最後決定咗係做到2月16號啦。之後嗰啲即係唔好再。我話可唔可以再遲啲啦？真係 OK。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嘅，就把握呢段時間我派封利是俾你，即係新年2月16號之前 join OK。就直接扣減永久 VIP group 繼續送嗱。我今個月嘅成績 OK， 1月份嘅成績呢個咁已經 draw out 咗添噶啦。我上年就8位數字啦，係咪？好多朋友喂，我知道你可能話喂都唔知係唔係啦，冇圖冇真相乜聲啦，我就 show 過俾大家睇啦就有呢位朋友就話睇咗你條片，其實都好想報你堂，但係冇咩錢我都知道噶啦，各種原因，新年又好點都好，但係我成日話喂，我1月都賺咗20萬，其實益下大家有咩所謂咧？咁所以我就決定嚟個快閃做10日10個名額嘅啫。咁但係而家咧都已經係剩翻呢個嘅
6位嘅啫，最多係6位嘅啫，5位到啊，最新應該係6位。咁啊，趁呢個鬥快噶啦，真係要嗱。咁上次同大家做咗個直播，咁大家見到啦，直播時候嘅 comment 啦嚇，咁好多朋友都話 Storming 好勁啦嚇，係佢2-3個入邊最勁嘅一個啦嚇，佢識嘅。OK 係嘅，即係識嘅咁多個 KOL 入邊最勁嘅其中2-3個啦，可能係咁嘅意思啦嚇。咁啊就好多人都話堅啦，感謝啦咁樣。咁啊，大家記住啊，如果你想我繼續咧係開多啲直播咧，咁你又多啲撐場 ，OK？咁有 YouTube 26年嘅演算法改變咗，咁我之前試過開得好密，反而越開咧佢又越少啊個流量俾我。喂咁我冇動力去開啊嘛，係嘛？咁所以大家你未訂閱嘅，你一訂閱一有直播即係衝入嚟，然之後去支持 Storming。咁如果我見到反應係 good 嘅，咁我就會開多啲啊，就係咁簡單嘅啫。咁啊，如果未睇嘅咁歡迎重溫啦。OK， 撳埋個小鈴鐘啊！有啲朋友喂，有啲小秘訣嘅，一有直播佢點解咁快會衝出現咧？就係撳咗個小鈴鐘，就會通知大家。OK， 咁啊，大家不妨入嚟交流，反應好咧我就開多啲啊！呢啲係真實大家嘅嘅一啲入嚟嘅一啲支持説話。OK， 咁啊廢話唔多講啦，咁我哋即係其實真係好多嘢想同大家去分享，即係大家千祈真係唔好亂咁離開啊，亂咁走咗去啊！首先第一，我講嘅係咩？上次同大家去開咗個直播啦，咁其實係禮拜幾啊？禮拜三咁上下，禮拜三係啦，禮拜三定禮拜四嘅時間啦。咁啊開咗直播啦，係禮拜三嘅時間啦。咁嗰陣時咧，我有講到啦嚇，咁啊有可能係會行紅燒炮仗呢條路啦。咁但係亦都喺41分25秒嘅時候，我講咗話，如果個市蠱惑啲嘅話，我話大戶蠱惑啲嘅話，衝翻落嚟26,600點622點呢個位呢，亦都係有可能嚇。大家睇翻上一次直播41分25秒，唔好話我冇講到 ，OK？ 呢個位置已經喺我嘅劇本入邊，所以其實係好正常，因為呢一個係回踩翻 retest 翻呢個嘅重要 critical point。如果呢度咁樣摁上去咧，後市咧其實係未玩完嘅，所以你見到今朝如果喺 VIP group 嘅買入位置，其實就係呢個26,600點呢一度。OK， 如果佢係嗱，我睇翻15分鐘圖啦，你見到嘛？呢個位置係 exactly 一個 turning 嘅，喺呢個位置度揸上去，你而家你已經係可以賺到，你最高係賺到100幾點啦已經。咁即係話密切留意呢個嘅位置，如果唔穿嘅話咧，個市咧仍然係會向上嘅。OK， 咁其實係非常之唔錯噶啦。佢呢一下跌其實係源自於美股琴日跌600幾點，但係今日恒指都只係跌300幾啫。其實係算係好靚仔噶啦。OK， 咁佢有少少拖累，俾美股受拖累啦。咁啊結果佢喺呢度即係淡戶再引沽，再拍多一嘢落嚟，嘣一聲。OK。咁所以今日嘅標題我哋就話恒指升浪其實未開始，問號係咪真係未開始呢？陣間同大家拆解。赤馬紅羊未來投資市場波幅加大，是危是機呢？ OK， 今日同大家探討以上所講唔適合投資建議，個人分享投資買自己決定。如果你第一次聽 Storming 嘅 Storming 喺呢度呢，係主要分享恒指、道指同黃金嘅。如果你想聽更加多其他資訊，包括S&P 啦、納指啦。呢個石油啦、Bitcoin 以太幣啦，同埋呢個嘅美元指數啦，同埋日 yen 咧，你可以去到我哋嘅Patreon嘅話，同埋 YouTube 會員專區下邊有 link 噶啦，咁咧就入到嚟啦，去 join 翻。咁啊銀計劃、金計劃就係上堂嘅，就係 Lesson 1第一堂啦。OK， 好啦，咁啊講到呢度。OK， 咁究竟後市點走咧？後市就係26,600呢度唔失手嘅話，佢仍然會咁樣上。OK。嗱，恒指其實咧，如果呢一個位冇錯啦，點解我今日標題話恒指大升浪其實未開始咧？因為如果你睇翻我哋去翻個 Patreon 計劃嗰邊咧，其實我係有俾到一啲嘅大目標出嚟嘅。即係如果你冇 join，你其實你可能係已經係 miss 咗或者蝕底咗因為好多已經係有啲中咗添噶啦，因為呢一段咧已經係中咗27,000咧28,000咧嗰27,000零嗰度已經中咗。恒指2月仍有機會見呢個位嗎？咁我呢度已經講，3月
前嘅大目標我講咗啦，已經。咁啊，恒指上一次嘅大目標，即係嗰個有一個大目標我都講咗啦，恒指大目標啊，咁大家自己去睇下啦。OK， 3月前咁啊，講之前嘅你一 join 已經可以睇晒噶啦。OK， 一 join 已經可以睇晒，都係100零蚊嘅，銀計劃都睇到啊。咁所以話咧，呢一個金計劃你上完 lesson one 先啦。啊 lesson one 你唔係個個人適合嘅，係咪先？咁有啲人適合讀書，有啲人唔適合噶嘛。咁但係 at least 你都係付出一堂嘅費用去觀摩一下，睇下自己啊。咁 Stormy 唔係個個同學都收嘅。OK。咁啊，我係即係我都會篩選，即係你有冇咁嘅資質先啦，係嘛？即係第一堂就係咁樣去通過先啦。咁啊，下次直播見啦嚇，大家。OK，呢個優惠咧，最後去到2月16號啦，真係唔好再話可唔可以遲啊。OK，咁啊係啦，咁所以就係咁啦嚇。你嗱呢個咧就係 Vantage 嗰啲優惠啦，送金啊，啲金好貴嚇，咁有興趣嘅你可以登記呢個啊，然之後咧去 join 啊，入邊有咩着數咁正咧？咁啊因為佢送8000送4000嘅，即係入8000港幣咧，佢就送4000喺入邊啊嘅呢個 bonus 喺入邊玩嘅，咁啊就有12000喺入邊玩咯。咁如果你之前咁啱你經其他 link 去申請咗，你可以登記翻我嘅優惠。我有咩優惠咁着數咧？就係我 trade 得多咧，我有最低點差。OK， 低過你一半嘅。OK， 咁你 PM 翻我，你去 send 翻 email 話，喂，我想加入翻呢個最低點差喎，咁樣咁就 OK 嘅。咁詳情就喺呢度咯。啊，咁我同大家即係話我再望下我舊年嘅成績啦。咁啊，舊年咧放晒煙花咁啊，幾開心係嘛？捉咗百幾萬出嚟啦。其實投資已經係8位數增長啦，你見。但係我之前咧係都同大家一樣啦，睇好多坊間唔實用、唔實在嘅一啲嘅嘢啦，咁啊令到自己去輸大錢。咁但係最後點解而家可以贏到8位數樓上咧？啊，咁啊點樣個過程點啊？呢套方法點樣去幫到大家咧？啊，幫到我之餘，我都好想希望係可以透過呢套方法幫大家。其實成個指數嚟講咧，你見到唔係禮拜5嘅下跌咧 ，OK， 咁啊佢就會你見到係好靚仔嘅。佢除咗禮拜5係咪呢一下啊？同埋禮拜4晚啊，咁而家錄緊片嘅時間係10點鐘啦，禮拜5嘅10點鐘，所以你見到個市開緊嘅 ，OK， 個市開緊嘅。因為陣間我又要上飛機啦，我抽時間同大家去傾嘅啫 ，OK。咁如果你想加入我 VIP group 咧，緊密啲咧啊，咁你就聯絡我啦 ，PM 我啦。咁啊想加入 VIP 群組啦，咁你就Stormy683gmail.com 啦 ，OK。咁啊就嚟唔送啦個永久 VIP 個嚇。咁就你見到嘅5000咁啊打爆咗上去嘅，其實上到5100幾嘅黃金最高係嘛？你見到哇5020呢一日賺萬幾蚊，5020至5040咁砰咁上去，跟住呢一日又係5020至5040啦。呢啲位置我哋成日會講嘅一啲重要位嚟嘅。咁啊，又係呢一日又係啦。咁啊，睇下先，呢一日又係賺萬幾蚊啦，係啦，16000幾啦，兩日都係。咁就呢個5020打到5120咧，仲誇張呢日，嘣咁成百蚊金。其實個市唔差噶，但係咧佢而家做緊一啲嘅 retest 啦。我先同大家 go through 一下呢啲先。咁啊，即係我哋 VIP group 嘅情況。咁可以贏到幾多錢？咁贏到成5皮幾嘢㗎。如果一日玩一手已經嚇，如果玩10手贏到50幾皮啊！有啲同學仔5年前裝我已經贏咗成1000萬㗎啦，上咗 full pay 買樓㗎啦。OK， 咁嗱呢一個嗱真係好多嘢想同大家分享。咁啊，俾多少少耐性我 OK。咁其實佢係上過27200附近嘅呢個我哋嘅免費群組啦。咁有興趣嘅你就可以下邊留言啦，我想加入免費群組啦，咁就 OK。咁啊，點樣加入嘅？其實個免費群組咧，其實你去任何一條片下低咧，其實都有一個位置嘅，即係好似如果你咁你就可以咧簡單開個 account 啦，喺呢個 Vantage 度。咁啊，亦都係有嘢送啦，咁同埋咁啊送好多嘢，有咁多優惠啊，入金優惠啊，有呢個點差優惠啊，同埋有呢個嘅免費投資心得分享群啦，同埋咁梗係會有一啲嘅，即係同微牛富途嗰啲入嚟嘅準則一樣啦。咁都係要入金啊，咁啲即係有效開戶啦。咁就限時咧，咁亦都係額外加送 Patreon 人計劃1個月嘅，即係送多啲俾大家啦。咁啊，
即係就係咁樣啦。咁你就可以入到呢個免費群組。呢個免費群組咧，咁啊即係都我將 VIP group 嗰啲咧就擺少少出嚟啦。咁就你見到都係中到應啊，目標27,200咁磅咁樣，27,183收市。OK， 咁唔少炮仗。咁嗰日去到呢度，咁而家佢跟住之後，我又同大家去做個直播啦。咁亦都有提過今日會中嘅呢個鬼鼠 point 嘅。呢個鬼鼠 point 就係26,620呢個位。OK， 41分25秒。OK， 大家可以睇翻上一次直播。咁呢個就係我少少操作。咁我就買咗2319完美地離場啊。點解咁講咧？咁少操作，我就通常買十皮嘢啦。咁啊，砰一聲掉落去，咁賺6000幾蚊就走啊？點解咧？因為我見到一啲嘅完美嘅入場同埋賣出嘅位置，陣間同大家探討。咁呢度好清楚見到我入咗6000股啦，16個1毫3入嘅。咁我當時入嘅時候喺呢度16個1毫3，我見到佢係呢一支嘅陽燭啦，咁16突破咗16個1毫3呢個 boom， 咁就見到佢觸發咗呢一段嘅升勢。OK， 兩條橫線就係嗰個波幅 range 喺呢一個位置度入。咁當然你話喂15個5毫半入係仲正咁，但係我16個1毫3入就係因為建基於呢一下衝上去。OK， 呢下衝上去喺佢樓上之下做部署 boom， 然之後咧挨近呢度食糊。咁你見到而家佢已經係碌翻落去。咁同埋上面亦都係有啲嘅阻力，咁所以咧呢度嚟講咧，我哋人 take profit 啦。呢個就係我短線嘅操作即係 show 俾大家睇咧，我嘅一啲嘅能力啦一啲短炒嘅能力啦。咁亦都可以去俾你睇翻，即係咁實際嘅一幅圖表啦。咁當時見到嘅就係呢度呢個位上去包，然之後見到上面咧多重阻力，一條阻力線、兩重阻力線，呢度即係一個阻力線包圍。結果即係喺阻力線度碌翻落嚟啦。你見到我係完美走咗噶啦，喺呢個位置17個2嗰啲嘅位置。OK， 咁你見到呢啲足走咗噶啦。咁因為佢一回頭落咧，佢有權係去翻下邊，佢有可能會咁樣去落翻嚟。咁我哋想避免佢落翻嚟嗰下咧，我哋就 take profit。OK， 就係咁樣。呢套策略就係可以幫我哋揾到一啲嘅完美嘅買入位置同埋賣出嘅位置。因為坊間好多朋友話喂，我買完我都唔知幾時走，係咪？買完究竟幾時先走噶 ？OK， 喺邊度買噶都唔知。咁而家就係話俾你知，原來咧係套方程式嘅。OK， 原來買賣係個方程式嘅。OK， 咁我哋再高呼翻一啲嘅我哋之前中過嘅一啲嘅位置。大家咧係當係一個體驗性質啦。我哋係點樣操作嘅？第一呢個就係我哋嘅技術位嚟嘅。見到咪2269，我哋會喺呢啲挨近呢啲下邊條線嘅低位買。去黃色嘅區域嘅上線就食糊。你見到啱啱會 hit 中，然之後回頭嘅。OK， 啱啱 hit 中，然之後回頭嘅。你話係咪真係正到見到係咪正到咁啊？如果呢套策略你唔識，你係咪覺得你係咪嘥咗啊？你係咪嘥咗？即係可能你而家可能未必會信啦，但係咧我之前都唔信㗎。但係直到咧，原來我真係我打自己之前一巴掌啊！真係要你見到嘛？嗰陣時港鐵一升穿呢度咧，我已經做咗兩度目標係到呢個位嘅36個7毫8，然之後而家已經係啱啱好到埋添啦，到埋添啦，幾多 percent 啊？20幾個 percent 喎，已經係到咗，唔係好多日嘅咋呢度，唔係好多日嘅咋，你已經砰咁上。OK， 呢套就係我哋策略嘅勁嘅地方。868都順移玻璃，你見到嘛？呢啲位置就係呢啲位置下邊買咯，呢啲位置下邊買咯，上面呢啲位置一中咗就回頭，你見唔見到啊？呢啲就係我 show 俾大家睇，你可以學到啲乜嘢 ？OK， 23就係你見到嘛？下邊呢啲位置買啦，你見到嘛？下邊呢啲位置買，上高呢啲位置食都已經好和味啦，係嘛？即係你諗下，如果你下邊呢個位置買咗，你上高食。你已經係50% 噶啦，當然上面亦都有啲操作，咁我哋喺銀計劃嗰度講 ，OK， 咁753，呢隻仲犀利，咁跟得我耐嘅朋友已經知道呢隻，咁當時仲喺呢啲位嘅，咁當時咧喺呢個呢個係一個國航啊嚇，咁753，咁四個1毫半呢啲位置去揸，咁揸到呢度已經係幾多 percent？ 大家見到嘛？大家見到嘛？80幾 percent 啊，係嘛？你見到啱啱hit 中呢啲位，係咪又會回你啊？係嘛？即係咁咯。呢套策略就勁到咁咯，唔係講笑啊！12，你見到嘛？呢啲位置升穿嘅時候
Patreon 有講 boom 咁之後呢啲位置一去到上邊中咗上面，中完之後拉回踩翻咁啱喺條線嘅，係啊冇錯啊，就係咁癲啊，咁即刻上嚟呢度咁啱呢度中目標嘅 ，OK， 你睇完咁啱中目標回少少嘅，喂，你睇到呢度你仲唔信咧？我都唔知點幫你啦，係嘛？即係你要唔要邁出第一步啊？8嚿水你去試第 lesson one 你就體驗到唔係個個人都識學嘅。唔係適宜學嘅 ，OK， 咁你見到嘛 ，boom， 咁而家究竟有冇機會咧嚇？咁樣就喺在呢啲係嘛？見唔見到啊？呢啲即係誇張到咧，真係係啦。咁呢個新世界啦，386嗱呢隻我喺直播時候講埋添啦，有朋友問我添啦，我嗰陣時話喂呢個位置佢多謝埋我添啦，直播嘅時候係咪？咁所以大家多啲入去直播撐場，我呢個位置講嘅 boom， 咁而家拉到幾多 percent 咧？3成幾啊？386呢個嘅呢個石化中石化2601嗱2601呢一隻睇下先，呢個位置講嘅嗰陣時2601仲誇張，呢個係保險2601呢一隻誇張到咧。中國太保啊！喺呢個位置見到佢一個下降軌突破啦，一個下降軌突破，然之後突破完觸發咗呢一段嘅升幅，boom一聲 ，OK 嚟到呢度110%，全部人計劃講晒嘅之前，咁你係咪 miss 咗咧？係咪 YouTube 會員專區講晒，你係咪 miss 咗咧 ？OK， 咁你有冇入去睇睇咧？係嘛 ？OK， 咁show 過晒俾大家睇啦，咁就有興趣嘅就 Patreon 計劃同埋 YouTube 會員專區。呢度你就自己去 join 翻啦 ，YouTube 會員專區同埋 Patreon 計劃、銀計劃，我哋揀個會籍就係銀計劃，銀就係聽，金就係上堂 lesson one，OK， 上完第一堂你先再問我餘下課堂嘅資訊 ，OK， 因為你要通過咗第一堂你先至可以繼續落去嘅 ，OK， 因為唔想你嘥錢。好，咁樣咧我哋就嚟到我哋嘅真係而家究竟實實在在啦。個市part 2嚟到個市究竟點樣去操作嘅環節啦？咁以上所講唔似係投資建議，個人分享，投資買自己決定啦，係咪先？咁我哋話今日我哋關注呢個位置26,620呢個位，即係亞灣266啦，亞灣266至到265呢個位置係有一個反彈嘅支持嘅。OK， 咁我再提多次啦，喺呢度同大家錄緊片嘅時間係禮拜5嘅10:11啦，而家 OK。咁陣間我就會上機噶 ，OK， 又係抽少少時間同大家去講嘅啫。咁就執嘢上機咁啲好多嘢搞啊。咁嚟緊咧，我都想講喺度講埋啦，就係話咧都新年啦，係咪啊？即係禮拜1都年29啦，即係團年飯啦。咁禮拜2就年初1係嘛？初1至初3休市，初四禮拜5嚟噶啦開市。咁翻到嚟咧，應該係大約我諗啦。個直播下一次同一時間呢個直播可能會有少少延遲啦，或者可能係禮拜日或者禮拜1先至會做啦。咁新民都要拜年啦嚇，周圍走咁樣去拜年啦。OK， 咁所以咧有機會未必喺禮拜6咧去做到啦，咁就可能係禮拜日或者禮拜1嘅時間啦嚇，咁同大家去做一個嘅新春。第一個嘅呢個馬年嘅 OK 第一炮 OK 有少少調動啦，咁就呢一度咧咁祝大家咧新年咧再預祝大家新年咧咁繼續揾多啲啦繼續揾多啲。咁呢度啦，上次直播提過呢個 point 噶啦，我再講多次啦。呢個 point 咧，我話鬼馬啲就會震落嚟，boom一聲，呢個位置真係 exactly 中呢個位喎。嗱，咁點咧？如果呢個位置好緊要睇實佢但係呢個位置如果係完美地反彈就正啦。咁真係就會應驗咗，就中咗頭先我講嘅預測，就係個升浪真係未開始嘅。咁但係就算啦，你話佢再鬼馬啲點得咧？265咧，如果佢都係一個支持嚟嘅。OK， 再鬼馬啲，咁甚至乎咧。如果佢超鬼馬嘅26,100，嗱我俾埋3個支持位俾你睇嘅 ，OK， 一係就呢個位262，
OK， 262至26000至26500至到26000啦，即係呢個位啦，呢個位睇下守唔守到啦。如果呢個位守唔到咧 ，OK， 咁佢就落嚟呢一個位，你都唔好咁大驚小怪 ，OK， 因為咧佢落得越勁咧，個反彈個後抽會越勁嘅 ，OK， 咁啊唔好太擔心先 ，OK， 因為我就係咁睇咯。咁如果你有其他睇法嘅，如果你話喂你係真係買咗跌嘅，咁就唔使包我頸嘅，咁你咪聽翻有啲睇跌嘅人係你揾翻上面嘅尋找翻佢哋嘅支持咯，係咪？咁啊就係咁啦。總之呢個就係我睇法啊。好啦，咁你咪知道係中唔中咯？因為之前好多次啊，又話呢個乜鬼大圓頂啊，又話乜鬼呢個係咪咩頂麥頂咁樣，又話係咪雙頂咁呢啲，又話走嚟同我講咁樣嘅，點知一爆上去咧，一巴咁冚過去，係嘛？咁啊即係冇意思嘅，即係。嘈冇意思嘅，就 let's see，OK， 睇下 ，OK， 大戶都企埋喺我哋呢邊嘅，我想講啊，因為 Stormy 咧背後團隊都計晒啲大戶咧，而家真實而家係幾多係我自己人嚟嘅 ，OK， 咁啊即係我哋後邊計數嗰班，好啦，自己我係請咗條 team 喺度計有幾多大戶啊，而家係買咗升定買咗折啊，計晒嗰盤數。清楚 ，OK， 咁我哋就仍然係睇緊上嘅 ，OK， 就係咁樣啊，亦都係我嘅預料之內嚟嘅呢個啊，咁啊就如果佢26500至26006呢個位置守得到嘅話咧 ，OK， 咁佢就會爆上去，咁啊繼續爆咯，咪可能268、27000咁樣翻上去，然之後呢個位置曾經突破過噶啦嘛，所以佢要再突破咧就變得相當之容易噶啦嘛。咁而家嚟講，佢只係咧一啲古靈精怪嗰啲小朋友啊、臭屁孩啊喺度咧擾擾攘攘啊，咁樣喺度即係想諗法你咁樣咯，又係引下沽啊，引下你做紅啊，然之後俾你覺得個市升唔起啊，然之後一嘢兜翻上去棒咁樣，就係咁啦。好，同埋之前亦都講過赤馬紅羊咧，嗰個波幅會加大好多噶。OK， 咁咩叫赤馬紅羊？赤馬紅羊就係火氣極旺啊，同埋咧會好燥嘅，啲人會好燥啊，即係好中意爆大鑊啊，好中意爆炸。你見到香港咁啊上年嗰度啦，咁即係新年就唔睇啦，呢啲啊即係大家咁，所以咧咁你話即係凡親關於火得好勁嘅，未來2年係火係最勁嘅 OK 嘅時候，火上加油嘅時候嘅文化大革命個事件就係1966至1967年嘅文化大革命咧，社會就動盪嘅 OK。咁2627下年咧，咁有啲咩問題咧？咁大家你諗下啦，可能有潛在咩問題，仲要遇上狂人特朗普嘅呢一樣嘢 ，OK 係好值得關注 OK。咁究竟是危是機咧？恒指我就覺得係一個機會嚟嘅 OK。咁道指咧，你要小心玩，因為佢可能會爆一段上去。佢可能會再有得爆，佢未係去到跌嘅位置，但係佢去到某一個位置，你密切關注我就會同大家講幾時要小心 ，OK？ 但係而家應該會爆一段上去，會拉埋恒指上一段，然之後恒指應該係一個機會，因為恒指咧仍然有好多咧都係有好多估值低嘅一啲會比較低啦，因為其他你見到咧成個市場唔同嘅地方國家嗰啲嘅股市都係爆咗上去，但係恒指仍然咧都係一個中間位置嚟嘅 ，OK？ 所以我先講話恒指其實咧個升浪係未開始 ，OK？ 因為個開始位咧絕對係有機會係今天，你冇聽錯，因為而家仲係2月 ，OK？ 你唔好奢望佢會跌翻落去啊，因為我知道好多人睇錯市咧，喺下低不斷咧就呢啲位置啦，仲記唔記得大家呢啲位置又會覺得乜鬼嘢升唔到就要跌啊，跟住又呢啲乜嘢咁嗰啲咁啊聽咗好耐噶啦，到而家仲係好多人包拗頸啊 ，OK？ 但係唔緊要，你有你睇法，我有我睇法，你喺下邊留言咁即係大家尊重如果唔尊重嘅，咁我就唔傾落去啦，冇乜嘢好講，因為咧我唔想嘥我時間去回覆你。OK， 咁就係咁啦，有緣人自然聽得明，冇緣人你咪繼續沽啦，冇所謂嘅，咁最緊要自己承擔翻個後果，就係咁簡單啦。我就係諗住做善事嘅啫，我就諗住講出嚟，係等大家即係話俾你知，你唔好亂咁沽，就係咁簡單嘅啫。OK， 就冇話叫你去揸嘅，我就係提防叫你唔好亂咁沽，因為知道坊間好多人係沽緊 ，OK， 亦都係輸緊大錢。道指尤其係佢3萬點已經話沽到而家，咁啊輸緊大錢。嗱，而家我哋講，而家我哋
講多兩句啦，恒指呢度嗱，咁而家爆埋上去就268咁270，咁有機會272、275、278，砰燒炮仗有機會呢度出現之後 ，OK 嗱，燒炮仗係未出現住啫，唔代表之後唔出現嗱。你見到呢一段已經係砰咁上噶，所以呢一段砰咧係好合理嚇，係有機會嘅。唔信嘅你放長雙眼睇睇啊 ，OK， 你放長雙眼睇睇啊 ，OK。我呢款自信唔覺你唔通覺得我係咩嚟嘅咩？如果我冇底氣嘅，我唔會夠膽咁樣講，係咪？你求其揾一個 KOL， 你上去睇下佢咁講，都係模棱兩可嘅。OK， 但係我就話俾你知，你冇亂估。如果唔係，你會死得好慘，就係咁樣。好，咁有咩嗰啲咩咩嘢事啊嗰啲我唔知啦，但係總之而家我睇唔到任何要跌啊或嘅機會咯。咁你知要跌嘅時候，咁梗係會好多原因噶啦。陣間又話咩社會事件，又話特朗普點樣，咁嗰啲就係危機，但係嗰啲係我睇唔到嘅。但係嗰啲如果你覺得我都睇到嘅，嗰啲就係我就係神啦，係咪先？咁你唔好當我係神先，首先第一OK， 如果你想繼續聽嘅話，我呢個 channel 我係俾啲有緣嘅人聽嘅。OK， 如果你覺得你同我有緣咧，咁你就 share 出去咁我想幫更加多嘅人就係咁嘅啫。好。就係咁啦，呢個位置 exactly 噶啦，已經中咗exactly 噶啦。咁你睇翻我上條直播片講咗呢個位噶啦，上條直播片41分25秒講嘅呢度。好，跟住道指，咁我而家解釋翻點解我仍然覺得係合理喎。睇住，我上次我喺嗰度已經提過咯，呢個位置有跌落嚟嘅可能性嘅。OK， 有跌落嚟嘅可能性。OK， 咁因為佢中咗上方啊嘛。中咗上方呢個位置，咁上面咪有機會跌落下邊咯，係好合理嘅。但係而家佢嚟到中間，咁就要睇下呢一個位受唔受得住佢啦。OK， 全部都係睇位做嘅啫。即係而家係49,500咧，呢個位置咧好緊要。如果收復到49,500就冇乜太大問題。OK， 你今晚先至知道啦，禮拜5晚先知道啦。OK， 咁但係如果就算佢要落嚟492啊，我都覺得好合理。492一翻嚟490至492呢個彈床位置就砰燒炮仗咁上去，有咁嘅可能性嘅。OK， 有咁嘅可能性。OK， 嗱，除非佢跌穿4萬9啦，咁先至要睇49,800呢啲位先再睇呢啲位嘅。咁但係如果呢啲位咧都係一啲典型嘅反彈位置嚟嘅。OK， 咁我哋睇下。黃金好啦，咁黃金發生咩事呢？又係喺我眼中又好尋常、好平常嘅啫。因為上次已經預告咗俾大家聽噶啦，已經大家唔知有冇聽到？我上次就話喺呢條綠色線至到呢條黃色線中間徘徊。OK， 就係咁簡單嘅啫。所以佢中咗上面呢條綠色線，佢咪回咯，回翻嚟呢條線都仲係合理嘅。記住。咁但係今日點樣去睇成件事呢？今日成件事就係佢插穿咗4980，而家我哋揾到呢個支持4880，暫時守住喺4880樓上。如果4880呢度撐到佢嘅話咧，咁佢就會升翻上4900，就砰燒炮仗。其實今日已經燒過一次噶啦，我哋 VIP group 一捉中晒嘅4920、4950、4980，砰咁上去，而家4980邊噶啦已經。呢度已經中咗噶啦，我哋 OK。咁呢度20至80 60蚊金玩一手，即係6000蚊美金啊，贏到 OK， 即係5皮嘢噶啦，呢度已經5皮嘢噶啦 OK。想知點玩嘅盡快 contact 我啦，去問啦，去加入啦。然後我哋而家睇下佢收唔收復到，我哋睇下收唔收復到呢一個5000呢個大關。如果收復到嘅，後邊會出現一段砰燒炮仗。OK， 後邊會出現一段砰燒炮仗。如果收復到嘅話咧，如果佢收復到就就5000、5250、2050、50、50、80，咁上去嘅。OK， 記住唔太差，因為佢係而家我係解釋緊點解下跌啦？點解下跌？你話係一啲黑天鵝下跌定係莫名其妙嘅下跌？唔喺我掌握之內嘅話咧，咁呢啲就要小心。但係呢個唔係嘛，佢中咗一個大 point 啊嘛，中咗大 point 係回係合理噶嘛。呢個道指都係，道指佢中咗個大 point 回係合理噶嘛，係合理噶嘛。所以全部都係我掌握之中嘅仍然。咁仍然呢個恒指係受美股拖累，然之後碌翻落嚟啦。咁然之後佢係回到嚟呢度仍然係合理噶嘛 ？OK， 所以全部都係合理，冇乜
咁大件事嘅 ，OK。咁啊嚟緊投資個波幅加大，大家咧呢個要小心噶啦。咁就即係個波幅，你唔好咁誇張，即係個成日覺得喂升跌幾百點其實係等閒事噶啦，已經變咗。唔好話你已經去翻之前，哇又跌幾多，哇又升幾多次，喂可能佢又升成1000點，升成1000點嗰陣時，道指好似上次升成1000點添啦。咁你嗰陣時唔驚，你而家都未跌翻去上次嘅低位添，一升上嚟一掹翻落嚟都未去翻之前個位，係咪？恒指都係噶，一周升咗嚟，你呢度升上嚟噶嘛？你呢度升上嚟，升咗上800幾點，跌翻個少少，回踩翻，做翻個假 fake， 呃下人，係嘛？呃下傻散，咁咪上翻嚟啦，就係咁啦。咁如果大家你對 Stokman 嘅其他有興趣嘅，咁你就去翻非常計劃同 YouTube 會員專區嗰度 join 翻啦。咁如果對呢個嘅金計劃有興趣嘅，就 join 翻就 Lesson 1第一堂啦。要試咗通過咗先至可以上埋落去啦，唔想你嘥錢啦嚇。咁啊就最後機會啦，呢度最後機會啦。大家睇睇啦嚇，咁就嚟緊我哋就下次翻嚟見啦嚇，呢個直播啦，咁下次大家多支持12點嘅時間去揾下我啦。OK，咁呢度我哋下次即係呢個最後啦，2月16號做埋幾日，最後6個名額。咁啊，如果你即係想揾一間交易所係正嘅，咁啊我就揾咗間而家用緊係比較常用啦。咁啊幾十間呢間嚟啦，之前用開嗰啲冇咁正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你就想同我一齊用同一間嘅話，你就用呢啲用埋我優惠啦。咁啊最低點差啦，咁就50% 送50% 首次嘅贈金優惠，8000送5000啦，送4000啦。OK， 咁喺入邊玩啦，登記翻我最低優惠，我出得多咧嘅原因咧，咁啊有呢個嘅最低點差平過出邊一半嘅，直接 click 條 link join 翻就得啦。如果你係經其他 link join 過嘅，咁你 PM 翻我問我諮詢翻，我可唔可以加入埋 Stokman 嘅最低點差優惠啦？你去 email 我啦。OK， 就係咁啊。下次我哋係禮拜日或者禮拜一見啦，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啦，咁啊即係我哋要去拜年啦，咁啊而家我哋銀計劃見啦，多謝大家。